迎大家收睇今日進擊投資解密啊 Beavis 你好。Hello，Kenneth 你好啊。係啊，嗱咁啊，我哋今日做節目咧就啱啱好啦，因為咧琴日咧就出咗 CPI 啦，咁啊都想嗯咧問下阿 Beavis 咧點睇而家咧最即係成個減息嘅節奏啊，同埋預期啦。咁啊，嗯琴日出嘅 CPI 咧，其實表現係比預期之中好嘅喎。咁啊，嗯按年咧本身係由升3%，而家回落到2.8%啦。咁比起嗯預期2.9都係低啲嘅。咁而按月嘅升幅就係0.2%啦，都係比預期0.3少嘅。咁核嗯心 CPI 嗰邊咧就係升3.1%，咁而家市場預期就係3.2啦，咁啊嗯都係一啲唔錯嘅進展啦。咁所以咧嗯喺 CPI 上面咧就的確係回落啦，但係咧財長啊同埋其他上面咧又有更加多係關於經濟衰退嘅擔憂啦。咁而家再嗯加埋特朗普政策啊等等上面啦，其實市場啦嗱先睇下個 CPI 啦，咁然後咧就睇下成個整體個減息啊等等嘅節奏又會有咩變化咧？嗯，係啦。咁啊，當然即係你話睇翻叫做大數開翻出嚟啦。咁啊，見到即係當然，琴日開出嚟個 CPI 數據就叫做低過預期啦。咁但係你問我，我覺得呢個我又覺得係叫做合乎預期之內咧。因為其實你睇到之前佢尤其是即係房屋嗰邊嗰個通脹啦，其實都係開始落緊，即係大家都知啦。即係美國嗰邊個 CPI，即係房屋嗰邊係都佔一個幾大嘅比重啦。咁你之前喺其他嘅 source 都開始見到，即係你話租金嗰啲其實個增長亦都係放緩咗。所以你話而家個 CPI 即係相對滯後少少，咁佢出翻嚟，我哋見到叫做繼續向嗰個即係向下嗰個趨勢係即係不變。咁我覺得呢個又唔算話一個非常之大嘅驚喜啦。咁但係即係大家都知咧，即係近期美股市場都係非常之波動啦，即係大家對於特朗普嘅關稅政策啦，咁啊以至於就話而家即係美國近期好似出翻嚟嘅部分嘅一啲經濟數據，亦都好似唔係話咁理想，咁大家都觸發到，咦係咪即係美國個本土個經濟可能真係會有一個衰退咁樣嗰啲咧？係啦，咁啊令到即係近期個美股啦，亦都係即係叫做大跌嘅咁樣係啦。咁但係我自己會咁樣睇啦，即係當然關稅政策係即係有可能令到個通脹會重新升溫啦，但係即係我依然覺得即係美國成個經濟其實唔算話係非常之話差啊，話甚至你話去到話要去到衰退咁誇張，其實我覺得就未至於嘅，係啦，因嗯。為其實你會見到即係我諗就話我諗即係。而家只係市場即係擔心緊，即係關稅會對個經濟造成一個幾大嘅影響。咁啊同一時間嗰個物價如果即係有反彈嘅話，咁啊大家會驚有個滯脹嘅情況出現啦。咁但係其實我自己覺得就要去到個情況，咁我覺得就遠遠未至於好似市場界都咁誇張嘅。係啦，咁同埋另外一方面啦，即係其實大家都會擔心，誒滯脹的話係咪聯儲局又唔會減息咧？或者個減息步伐會非常之非常之慢？咁啊呢個亦都令到係即係我會覺得係近期美股一個叫做調整得比較犀利嘅原因啦。咁你話琴日個通脹數據可能係緩和咗即係部分市場嘅憂慮啦。咁但係即係我諗嚟緊，我覺得即係你話美國再出翻一啲經濟數據，如果都係比較穩定嘅話，我相信即係話市場對於美國經濟衰退嗰個擔憂少咗的話啦，咁我相信美股亦都會有機會係進一步係反彈嘅，係啦。咁所以我自己暫時就覺得唔需要太擔心啦。咁當然其實你話近期美國一啲科技股啦，你會見到個跌勢係非常之即係叫做急嘅。咁尤其是大家會覺得話，如果滯脹又唔減息的話啦，咁啊即係我諗係一啲甚至係再加埋一啲即係中國 AI 嘅一啲熱潮啦，咁啊似乎都令到美國嘅科技股受住一啲雙重嘅打擊啦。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個憂慮有少少 overreact 咗啦，咁所以我自己就會覺得，即係你話，即係本身我真係覺得因為其實不論喺美國或者中國都好啦，咁我相信即係你話人工智能市場嗰個 market 係非常之廣闊，我覺得不論係美國或者中國嘅企業
都唔可以單方面即係成個市場食晒啊咁樣嗰啲啦，係啦，咁啊所以其實大家都有好多機會，咁啊只係大家即係可能就話對於即係中國嘅一啲即係 AI 嘅熱潮嘅彈起會唔會即係影響到美國嗰邊？但係我覺得就即係多慮嘅，係啦。嗯，好啊。嗱，咁啊，即係而家其實係咪即係都係要觀望住先咧？即係美股嗰邊其實個態咁度。我自己會覺得，你話會即係你話近排即係個調整幅度咁深啦，係啊。咁我相信即係大家即係一時三刻嗰個信心未必恢復得好快嘅，咁我覺得要等一等，即係尤其是好似正如我頭先所講啦，你話其實如果之後美國出翻一啲經濟數據出嚟，其實大家見到佢個經濟係仲有一個韌性喺度嘅，咁我相信即係大家對於嗰個經濟衰退嗰個憂慮減少咗的話啦。咁啊，其實即係你話美股即係進一步反彈，我覺得都唔係唔可能嘅。咁另外一方面，其實我哋都會嚟緊都會繼續關心，就話成個減息步伐啦，或者Kenneth 寫個 show 幅圖俾大家睇一睇，好啊。係啦，等一等咧，有幅圖。係啦。OK。係啦，咁啊，或者都講少少，即係你話其實喺呢個出呢個 CPI 數據之前啦，咁都可以講翻少少又話，其實市場即係之前啊都會覺得，即係今年上半年咧，其實減息機會就冇乜㗎啦。咁啊，當然你話出完 CPI 之後咧，呢方面都係差唔多嘅。咁但係大家對於下半年6月份開始啦，即係你話減息嗰個機會啦，其實而家即係市場係覺得係超過咗90%嘅。係啦，咁啊，可能即係大家見到個 CPI 數據，咦，其實通脹都繼續跌緊喎，咁啊，其實都有幾有可能係嚟緊嗰個唔係呢幅係另外一幅，好。係啦，咁啊，可能即係大家都會覺得，咦，琴日個 CPI 數據都叫做向下，咁啊，大家都會保持住聯儲局繼續下半年有機會減息嘅希望啦。咁但係我諗就話最大嘅分別就係話本身而家即係市場，即係喺 CPI 數據公佈之前咧，大家都會覺得以今年聯儲局應該大機會都係減2次息啦，即係一次就係年中啦，另外一次就可能喺叫做第三季尾或者第四季啦。咁但係而家你見到市場係expect 多咗一次嘅減息，就係即係你見到12月份減息嘅機會有超過80%嘅，咁即係意味住而家市場會覺得聯儲局有機會減息嗰個次數去到3次，就係比之前多咗一次咁樣嘅，係啦。嗯，好。咁啊，即係都係會比之前嘅即係覺得係多咗啦，需要。嗯，嗯，係啦，好。講得冇錯。咁啊嗱除咗呢個之外啦，咁啊如果去翻港股上面啦，嗯咁啊大家咧已經見到哇近期咧當然啦嗰個即係升幅咧短線嚟講咧都升咗唔少嗯㗎，一下子咧就由差唔多19000點咧就抽升去到24600點左右啦。咁但係呢嗯幾日咧好似見高位之後就調整翻啦，咁都想嗯。睇下 Beavis 而家覺得喺港股上面咧呢一個係已經短期見咗個即係頂啊，定係都繼續可以即係有其他嘅因素再向上呢？嗯，咁我相信就係話你話講翻港股的話啦，咁我相信港股即係叫做呢幾日啦，叫做一個即係叫做衝高完之後啦，咁啊而家落翻嚟叫做一個整固嘅階段啦，咁啊始終即係你話港股即係前排升得咁急上嚟咧，咁我諗話而家個市叫做褪翻少少，咁我覺得都係幾即係相對嚟講幾健康啦。咁你話嚟緊即係其實即係啱啱兩會就完咗啦，係啦，咁嚟緊都睇下中央即係會唔會有一啲其實多一啲嘅政策落地啦，甚至你話叫做而家即係3月即係差唔多去到一半啦，咁啊大家知即係3月即係下旬咧就係一個即係業績嘅高峰期啦，咁尤其是一啲大型嘅藍籌科技股亦都會陸續公布佢哋嘅業績啦，咁我相信即係你話之後你話會唔會再有機會拉升嗰個港股，我覺得都幾有可能，因為始終我都會覺得。而家港股嗰個投資氣氛都係幾良好啦，咁你尤其是你都會見到，即使係即係外圍個股市大跌啦，就咁似乎即係你話香港個股市仍然係做得好硬淨嘅，係啦。咁當然啦，你話從技術上去睇，咁啊
即係而家暫時你見到港股就守咗喺條20天線之上啦。咁啊當然即係最好就係呢個短期嘅一個支持就即係唔好再繼續失落去啦。咁啊如果你話之後有翻啲好嘅消息啊，咁各方面嗰啲咧，我相信你話港股再衝過嘅機會都仍然係有咯。嗯，好啊，即係如果嗱守住20天嗯線先啦，咁之後咧可能逐步再向上嘅機會都係仲有嘅。咁但係如果嗯嗱咁樣去睇啦，喺個嗯。股上面咧，又會有啲乜嘢即係重點要部署嘅股份咧？係啦，咁你話重點部署嘅股份，我諗嚟緊其實我覺得即係3月份啦，我諗大家都會繼續留意住一啲即係叫做大型嘅科技股啦。咁啊，嗯尤其是即係而家你話ATMXJ 入邊啦，得阿里巴巴同京東就出咗業績啦，即係大家仲等緊騰訊啦、小米啦同埋美團嘅業績啦。咁同埋另一方面，我覺得最值得關注嘅，咁我相信都仍然係圍繞住一啲 AI 嘅主題嘅股份啦。咁我相信大家會即係尤其是你話除咗大型嘅科技股之外啦，咁我覺得另外一啲同 AI 或者科技相關嘅股份，大家亦都係值得留意啦。咁因為我相信就話喺呢個 AI 熱潮或者甚至係 DeepSeek 崛起之後啦，相信會多咗人去留意呢一類嘅股份啦，尤其是管理層究竟喺佢哋嘅業績發布咗之後啦，咁大家對於 AI 或者 DeepSeek 係啦，對於佢哋業務上嘅幫助啊，或者未來點樣將佢哋業務融合喺 AI 入邊啦，我相信亦都係即係市場一個非常之會關注嘅一個即係叫做重點啦。咁我所以覺得呢啲位都係值得留意嘅。嗯，好啊。嗱咁嗯啊，另外啦，我見咧今日咧好似見即係我見啦，好似國泰都出咗業績啦。嗯咁咧，但係咧嗱，佢出咗業績之後咧，就好似俾大行咧都下調評級喎。嗯今日股價上面咧都即係大家見啦，都係有啲比較算係大啲嘅回落啦，同埋調整啦。嗯。咁都想睇下究竟個業績上面咧係咪真係去到咁差？大家都覺得即係國泰嚟緊嘅走勢咧，都係比較會弱勢啲咧。嗯，其實咧，你話講翻即係你話國泰個業績啦，咁我自己都覺得其實你話今次份業績其實就我覺得就係好過市場預期啦，即係你睇大數，即係各方面都係好過市場預期啦。咁即係譬如你首先講一講即係國泰舊年全年嘅收入啦，咁啊就話按年增長咗1成啦，去到1043億嘅港元啦。咁呢個係同市場嘅預期相若嘅。咁但係你會見到啦，不論係即係客運啦，或者貨運方面啦，其實我覺得個增長都幾好，即係你會見到個客運收益啦，就係增長大概12%啦。咁而嗰個貨運收益就大概增長咗8%，即係一個高單位數嘅增長啦。咁尤其是你會見到啦，佢嗰個叫做客運收益嘅增長咧，其實主要係來自於嗰個運載乘客嗰個人次啦。咁啊，其實即係差唔多上升咗2成幾嘅，係啦。咁另外一方面啦，其實咁但係你會見到啊，點解嗰個客運嗰個人次升2成幾咁啊？但係嗰個客運收益其實都係得12%嘅增長咧。咁我諗叫做其中一個幾主要原因係因為叫做即係大家都知啦，Covid 之後即係叫做國際航空業嗰個運力其實一路逐步恢復緊啦，即係尤其是即係國際航線又好，即係亞太區航線又好啦。咁啊，其實嗰個運力嘅供應係不斷增加緊啦。咁啊，呢個會令到嗰個機票嗰個價格叫做正常化啦。咁啊，所以喺嗰個運載嗰個人次雖然有20幾%嘅增長，但係即係我相信啦，嗰個機票嗰個價格，因為即係叫做隨住個運力供應多咗啦，個機票價格即係應該係有一啲嘅回落啦。咁啊，所以即係最後個客運收益就係得12%度啦。咁但係你整體嚟講啦，你都會見到啦，國泰下半年嗰個業績啦係比上半年好嘅。咁你會見到啦，即係其實國泰叫做舊年全年啦，咁就賺大概係99億嘅港元啦。咁但係其實上半年其實得30幾億度嘅啫，即係你話換句話說，即係下半年即係差唔多有60零億嘅一個盈利啦。咁啊，我覺得即係你會見到佢嗰個盈利能力係好明顯係好咗嘅，係啦。咁我諗就話除咗貨運客運量上升之外啦，咁你會見到即係叫做
舊年嘅下半年開始啦，因為油價都做得比較弱啲啦，咁啊呢個亦都係對於國泰有啲幫助啦，係啦，咁啊所以你即係你會見到，其實你話舊年即係國泰嗰個盈利嗰個表現啦，咁啊都係好過市場預期嘅。咁但係當然啦，另一方面啦，你會見到如果你話份業績要挑剔一下的話啦，咁我相信香港快運個虧損就會值得留意嘅。咁你會見到香港快運全年就虧損咗4億啦，咁但係其實佢上半年淨係大概蝕7000零萬度啦，咁即係話你見到佢下半年香港快運個盈利能力其實有一個幾大嘅下跌嘅，係啦。咁當然啦，即係公司就話解釋啦，因為佢其中一架有一啲嘅叫做飛機啦，咁佢因為嗰個 engine 嘅問題啦，而需要停飛啦，咁啊亦都令到嗰個飛機嘅使用率下降咗嘅。咁呢個就要再睇一睇究竟即係呢樣嘢究竟會唔會延續到今年嘅上半年咧？咁但係公司亦都預計咗啦。咁佢話有可能就話因為個運力繼續上升啦，咁啊對於一啲廉航嘅票價會繼續有一個壓力喺度啦。咁所以即係你話，會唔會話香港快運個業績會唔多唔少，就話對於公司個營運或者盈利能力會造成一個壓力咧？咁我覺得呢個係值得留意嘅，係啦。咁但係你話國泰你話佢今日即係叫做出完個業績，即係出到嚟啦，咁啊見到個股價今日叫做調整咗落嚟啦。咁我自己就會覺得啦，其實。我自己就對於即係你話成個即係國際航空，甚至你話國泰，其實我自己覺得啦，今年我又唔會睇得太差，因為一來就話我相信油價今年嗰個都未必會漲得太多啦。咁同埋另一方面，亦都係我會自己覺得啦。你話隨住即係你話全球央行繼續去下調呢個息率啦，咁我相信其實大家外遊或者消費嘅意欲應該會係好翻啲啦。咁所以喺呢個嘅情況底下咧，我自己不論覺得國際航空業啊，或者甚至國泰嚟講啦，佢嗰個客運應該都唔會做得太差嘅。咁當然啦，你話貿易戰會唔會同埋個關稅影響會唔會令到貨運量出現咗一啲壓力？咁我相信呢個都有機會出現嘅，係啦。咁但係可能最終即係你話對於即係你話國泰個貨運嗰個有幾即係影響有幾深啊，或者會點樣？我覺得呢個要再留意下咯，係啦。好啊。咁所以係我自己覺得啦，如果你話國泰嚟講啦，咁我自己覺得譬如你話如果嗰個股價啦有機會即係回翻去，即係你話10蚊邊嗰啲水平咧，我自己覺得可以早啲部署嘅，係啦。咁就係啦，咁啊10蚊邊咁嗰啲，即係你話而家再回多少少啦，係啦。咁因為始終我自己覺得一來港股嗰個投資氣氛唔算太差啦，同埋二來我自己覺得國泰今年有機會即係嗰個。即係各方面，即係或者個前景，我自己都會覺得唔係話好淡嘅，所以我自己就覺得如果你話趁個業績後去個股價調整咗落嚟啦，咁我自己都會覺得可以考慮部署咯。好啊，即係咧差唔多回落都可以再去部署下國泰嗯啊。咁啊，大家都即係喺其他嘅即係個股上面啦，都可以咧有多啲唔同嘅選擇啦。咁啊其實 Beaver 仲有冇其他嘢可以同大家觀眾去補充嘅？暫時就冇啦，係啦。好啊，咁唔該晒 Beavis，咁啊今日嗯嘅進擊投資解密咧就差唔多啦，咁我哋下次就再同 Beavis 講更加多個股啊等等上面嘅表現啊嚇。嗯好，都想問下頭先講嘅股票有冇特別持有咧？咁我講嘅股票我自己就冇特別持有嘅。但係頭先有提過嘅小米啦、美團啦同埋騰訊啦，咁我公司客戶就有持有，可能隨時會作出買賣嘅。好啊，唔該晒 Beavis，我哋下次再見。好，拜拜拜。拜。